本製 K Gel，佢係可以幫我哋排走毒素啦、重金屬啦，同埋可以幫我哋減肥去水腫嘅。任何地方都搽得，尤其是我哋嘅嘴啦、我哋嘅面啦，可以排走我哋嘅粒粒啦。然之後咧，身體嘅毒素啦，手臂我哋可以搽手臂，瘦肚仔我哋可以搽肚仔，然後我哋可以幫助我哋嘅腳去水腫嘅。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，擠出嚟係一個透明嘅啫喱狀，吸走我哋細胞嘅脂肪，眼咁大嘅喺我哋嘅手臂嗰度。然之後我哋用個刮痧棒去刮，即時你會見到，就係咧將我哋細胞嘅垃圾毒素排咗出嚟。經過專業嘅提煉，所以咧分子咧係比紅血球更細嘅，直接可以吸入我哋嘅皮膚，俾我哋嘅皮膚吸收，然後佢抽走咗出嚟，然後我哋而家嘅汗腺排出嚟，所以咧變成白色狀。第一次變咗白色嘅液狀，我哋將佢抹走佢。第二次我哋又將大約5蚊銀嘅刮1分鐘。3分鐘，每日只需要3分鐘。每日減肥之外，佢仲可以幫我哋排毒，用佢嚟敷面。等15分鐘就可以抹咗佢㗎啦。